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周一睇周線，咁好耐冇見啦，咁祝大家馬年快樂，馬上賺大錢，亦都身體健康先啦。咁今個禮拜嘅周線咧，而家就去到67,000蚊左右啦。你見到我哋已經連跌咗4周嘅一個周線啦。咁而今個禮拜嘅波幅亦都係好少啦，同上個禮拜其實係差唔多嘅。咁亦都因為今個禮拜係農曆新年啦，咁亦都少咗一班人去做 trade 啦。咁今個禮拜咧，大家可以見到係一個陰燭嚟嘅。咁你見到而家香港時間嘅星期一嘅凌晨3點鐘 AM 啦，咁仲有幾個鐘頭就收周線啦。咁我唔 expect 佢一嘢磅咁升上去就變咗一個陽燭嘅，亦都冇可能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而家呢個禮拜肯定係收陰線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我哋睇下今個禮拜其實冇乜嘢好講嘅，咁但係我哋要睇下我哋而家喺市場嘅邊一個位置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67,000蚊左右啦。67,000蚊咧就係其實係對上一個盤整區，我哋差唔多喺呢個位置，差唔多盤整咗半年嘅時間嘅一個位啦。你見到我哋有一個區域喺呢個位嘅，咁呢個係咩區咧？呢個其實就係我哋上個牛市上一個牛市嘅頂部嘅一個盤整區啦。咁你見到我就畫咗嘅一個位置，咁就係一個壓力位啦。咁希望佢可以支持到呢一個壓力位啦。咁亦都呢度有一個盤整區啦。咁其實呢個壓力位嘅支撐其實都係尚算係強嘅。你見到我哋呢個禮拜一夜插針插到嚟呢個位，差唔多6萬蚊，挨住6萬蚊，唔知有冇破到6萬蚊啦？視乎各大交易所啦。咁嘅一個支撐嘅位置，咁希望比特幣就可以喺呢個位度支撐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落到嚟呢個5萬幾之後，下一個盤整區喺邊咧？咁其實就可能去到4萬幾，甚至乎3萬嘅一個盤整區啦。咁我哋鑑股資金啦，咁其實上一個牛市我都同大家去陪伴咗喺上一個熊市入面噶啦。咁上一個熊市我哋講到就係我哋嘅最低盤整區就會係呢一個位置。咁我哋最低位究竟喺邊度咧？咁其實咁啱咧，就係重疊咗呢一個最上個牛市嘅最高峰啦。咁你見到呢一個 box 拉過嚟咧，呢個最高峰嘅壓力位，亦都等於咗呢一個上一個熊市嘅支撐位。咁我亦都希望同一個例子出翻嚟，就係我哋上一個牛市上嘅頂部，會係可以支持到我哋今次熊市嘅底部。如果唔係咧，再跌落去咧，就會有機會落到去更加低3萬啊嘅位置。咁其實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其實上一個牛市嘅一個支撐位，呢一6個月嘅 supporting 咧，其實係好強嘅。咁所以其實我亦都唔會覺得有機會去跌破呢個位。咁當然啦，市場有市場嘅決定，咁就係我哋等市場行出方向，咁我哋先去繼續去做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傾向咧，如果你買 spot，你係做 DCA 嘅話，咁你可以繼續去買咯，咁亦都冇妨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做技術分析嘅話咧，咁我希望行到一個突破，咁你會見到希望佢上到嚟呢啲位，做咗一個盤整，跟住突破拉翻上去嘅時候，先去做單，又或者先去真正去買翻比特幣去做一個 swing trade 咯。咁而家呢個位我哋就其實有唔少嘅 short trade 係可以去做嘅。咁我就同大家去講下我呢個禮拜其實有啲乜嘢嘅盤算啦，有啲咩 short trade 嘅一個盤算去做啦。咁啊嚟翻呢一個位啦，咁我哋睇翻日線圖啦，你見到其實前幾日咧，睇翻日線圖啦，我哋喺呢個位其實呢個禮拜咧，上個禮拜已經盤整咗一個禮拜噶啦。咁其實就呢幾日都係一個好細波幅嘅一個盤整啦，見到上下下。咁你見到我上面同下面咧都畫咗一條線嘅。咁我希望咧，其實可以跌到落嚟呢個65,000，假突破一下上翻嚟，咁我去做一個多倉啦。又或者我而家喺度唔知點樣喐，上到嚟呢個位置做假突破跌翻落嚟咧，亦都係一個做空倉嘅位。咁我自己傾向咧，比特幣會喺呢一個位做盤整啦，又或者呢度跌落嚟喺下面做假突破，都係一個合格嘅一個做法嘅。咁亦都你見到我呢度畫咗一個 box 啊，呢度係一個空缺嘅位嘅。咁佢會唔會嚟補呢個空缺，跟住再上去咧？咁亦都係有機會嘅。咁但係就係等市場話俾我哋知，我哋需要啲乜嘢，咁我哋先去做一個單咯。
咁今個禮拜希望過咗農曆新年，我唔知道大陸放假係好似係放10幾日假，希望下個禮拜嘅 liquidity 流動性會好少少啊，因為美股嘅流動性你可以見到上個禮拜我開翻1小時圖啦。其實你見到咧亞洲時區咧，其實基本上係冇交易量咁滯嘅。你見到呢度就亞洲時區啦，咁你見到每一日嘅11點鐘係最高市嘅10點啊、11點啊。點解咧？就係美股開市嘛，咁樣就有呢個交易量啦。咁但係我希望亞洲時區嘅交易量或者波幅會喐得快啲嘅時候，咁亦都係對我哋做 trade 係方便少少嘅。咁所以係咯，今個禮拜大約就係咁樣咯。咁亦都好耐冇見啦。咁最後同大家講少後記就係而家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周一睇周線。咁好耐冇見啦，咁祝大家馬年快樂，馬上賺大錢，亦都身體健康先啦。咁今個禮拜嘅周線咧，而家就去到67,000蚊左右啦。你見到我哋已經連跌咗4週嘅一個周線啦。咁而今個禮拜嘅波幅亦都係好少啦，同上個禮拜其實係差唔多嘅。咁亦都因為今個禮拜係農曆新年啦，咁亦都少咗一班人去做 trade 啦。咁今個禮拜咧，大家可以見到係一個陰燭嚟嘅。咁你見到而家香港時間嘅星期一嘅凌晨3點鐘 AM 啦，咁仲有幾個鐘頭就收周線啦。咁我唔 expect 佢一嘢磅咁升上去就變咗一個陽燭嘅，亦都冇可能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而家呢個禮拜肯定係收陰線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我哋睇下今個禮拜其實冇乜嘢好講嘅，咁但係我哋要睇下我哋而家喺市場嘅邊一個位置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67,000蚊左右啦。67,000蚊咧就係其實係對上一個盤整區，我哋差唔多喺呢個位置，差唔多盤整咗半年嘅時間嘅一個位啦。你見到我哋有一個區域喺呢個位嘅，咁呢個係咩區咧？呢個其實就係我哋上個牛市上一個牛市嘅頂部嘅一個盤整區啦。咁你見到我就畫咗嘅一個位置，咁就係一個壓力位啦。咁希望佢可以支持到呢一個壓力位啦。咁亦都呢度有一個盤整區啦。咁其實呢個壓力位嘅支撐其實都係尚算係強嘅。你見到係呢個禮拜一夜插針插到嚟呢個位，差唔多6萬蚊，挨住6萬蚊，唔知有冇破到6萬蚊啦？視乎各大交易所啦。咁嘅一個支撐嘅位置，咁希望比特幣就可以喺呢個位度支撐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落到嚟呢個5萬幾之後，下一個盤整區喺邊咧？咁其實就可能去到4萬幾，甚至乎3萬嘅一個盤整區啦。咁我哋鑑股資金啦，咁其實上一個牛市我都同大家去陪伴咗喺上一個熊市入面噶啦。咁上一個熊市我哋講到就係我哋嘅最低盤整區就會係呢一個位置。咁我哋最低位究竟喺邊度咧？咁其實咁啱咧，就係重疊咗呢一個最上個牛市嘅最高峰啊。咁你見到呢一個 box 拉過嚟咧，呢個最高峰嘅壓力位，亦都等於咗呢一個上一個熊市嘅支撐位。咁我亦都希望同一個例子出翻嚟，就係我哋上一個牛市上嘅頂部，會係可以支持到我哋今次熊市嘅底部。如果唔係咧，再跌落去咧，就會有機會落到去更加低3萬啊嘅位置。咁其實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其實上一個牛市嘅一個支撐位，呢一6個月嘅 supporting 咧，其實係好強嘅。咁所以其實我亦都唔會覺得有機會去跌破呢個位。咁當然啦，市場有市場嘅決定，咁就係我哋等市場行出方向，咁我哋先去繼續去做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傾向咧，如果你買 spot，你係做 DCA 嘅話，咁你可以繼續去買咯，咁亦都冇妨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做技術分析嘅話咧，咁我希望行到一個突破，咁你會見到希望佢上到嚟呢啲位，做咗一個盤整，跟住突破拉翻上去嘅時候，先去做單，又或者先去真正去買翻比特幣去做一個 swing trade 啦。咁而家呢個位我哋就其實有唔少嘅 short trade 係可以去做嘅。咁我就同大家去講下我呢個禮拜其實有啲乜嘢嘅盤算啦，有啲咩 short trade 嘅一個盤算去做啦。咁啊嚟翻呢一個位啦。咁我哋睇翻日線圖啦，你見到其實前幾日咧睇翻日線圖啦，咁我哋喺呢個位其實呢個禮拜咧，上個禮拜已經盤整咗一個禮拜噶啦。
咁其實就呢幾日都係一個好細波幅嘅一個盤整啦，見到上上下下。咁你見到我上面同下面咧都畫咗一條線嘅。咁我希望咧，其實可以跌到落嚟呢個65,000假突破一下上翻嚟，咁我去做一個多倉啦。又或者我而家喺度唔知點樣喐，上到嚟呢個位置做假突破跌翻落嚟咧，亦都係一個做空倉嘅位。咁我自己傾向咧，比特幣會喺呢一個位做盤整啦，又或者呢度跌落嚟喺下面做假突破，都係一個合格嘅一個做法嘅。咁亦都你見到我呢度畫咗一個 box 啊，呢度係一個空缺嘅位嘅。咁佢會唔會嚟補呢個空缺，跟住再上去咧？咁亦都係有機會嘅。咁但係就係等市場話俾我哋知，我哋需要啲乜嘢，咁我哋先去做一個單咯。咁今個禮拜希望過咗農曆新年，我唔知道大陸放假係好似係放10幾日假。希望下個禮拜嘅 liquidity 流動性會好少少啦，因為美股嘅流動性你可以見到上個禮拜我開翻1小時圖啦。其實你見到咧亞洲時區咧，其實基本上係冇交易量咁滯嘅。你見到呢度就亞洲時區啦。咁你見到每一日嘅11點鐘係最高市嘅10點啊、11點啊。點解咧？就係美股開市嘛，咁樣就有呢個交易量啦。咁但係我希望亞洲時區嘅交易量或者波幅會喐得快啲嘅時候，咁亦都係對我哋做 trade 係方便少少嘅。咁所以係咯，今個禮拜大約就係咁樣咯。咁亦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翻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咁如果有 IG 嘅話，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G 同埋 Twitter。係，下次見，拜拜。